咁大家好啦，咁我今日咧就介紹翻嗰個抽獎嗰個名單同埋抽獎嗰個即係有咩獎品啦。咁我而家先嚟講咧，咁就太遲啦，咁就唔好意思啦。咁我咧嗰份獎品咧就未點，應該下星期會寄啦，因為我之前嗰啲日子都唔係幾得閒，要應付考試啦。咁咧今個星期都係啦，其實。咁就所以咧，我而家先公佈啦。咁我而家公佈翻先啦。咁首先大獎抽獎一啦，個大獎就係 Kathy 021158啦，中獎係咪咪364啦，跟住然之後細獎係 KUEIAFUL 啦。咁咧呢度就係啲獎品啦。咁抽獎一嘅大獎獎品係唇膏啦，中獎就係摺袋，細獎咧就係啤啤熊啦，抽獎2啦。咁就大獎就係 IC and Ice 啦，跟住然之後咧，中獎就係 WLOVO 啊，唔知啦係咪 WALOVO 啦，跟住然之後咧就係咪咪364啦，之後咁咧就大獎嗰個獎品咧就係芭比啦，中獎個獎品就係葉心啦，細獎嘅獎品咧。就因為嗰個咧，即係呢度寫唔到嗰兩隻字，咁我就畫畫啦，咁畫翻好大啦。咁其實咧就係擦膠啦，咁咧即係有啲咧就即係有一個人咧已經同我講咗話唔要獎品㗎啦，咁咧咁我就唔會俾你啦。咁咧我今日就介紹完啦，咁就你哋應該會下個星期就